Hello，你好，我好，大家好，我係 Alan One 師傅。Alan One 咧就已經喺嘅Johor Bahru呢度啦。呢間屋企係雙層排屋，係好大間。咁佢邀請 Alan One 嚟呢度咧係睇嘅風水喎。佢唔知係點樣做，邊度係嘅福位，邊度係嘅財位，邊度係嘅小人位，邊度係嘅三煞位，佢想知道一切。所以 Alan One 嚟到都講咗俾佢聽晒咗啦呢樣嘢。咁樣有陣時屋企嘅方面嚟講，呢個就係一個 main hall。呢個 main hall 方面嚟講，好唔好啊？冇變噶，因為屋企每一間屋企都有一個 main hall嘅。咁樣我哋係點樣改法嘅問題呢？明白喎？我哋係同佢講咗落，係點樣改法嘅問題啦？點樣做嘅問題？萬一我哋喺呢度煮食，日日企住嘅 main hall 得唔得啊？都係唔係咁好啦？明白？我就教佢點樣做法嘅問題啦。OK， 頭一點啦。跟住落嚟嚟講法，有啲人嘅方面嚟講，佢呢度係雙層排屋，有陣時咧嘅上高嘅後房嗰度嘅廁所喺嘅福位嗰度嚟落，咁樣點搞啊，師傅？咁樣有冇問題嘅先？事實係冇問題嘅，係講我哋一錘打落去，好似紙紮嘅，日日屙屎嘅屎會跌落嚟嘅，梗係唔得啦。事實風水學嘅嘢嘅方面嚟講係冇計呢啲嘢㗎，明白喎？個個都唔使安神啦，個個都唔使買啦，個個都話唔好，因為有廁所有得，係講你一腳踩落去嘅會爛嘅，咁嘅樣就係唔得啦。你點樣打十幾廿錘都唔見佢爛啊？你點樣卜佢十幾20下都唔見佢爛啊？做咩唔得啫？係冇問題嘅。不過你哋要安神嘅方面嚟講，你要影到邊個係嘅福位適合去安神嘅地方，咁嘅樣就啱咗。我哋拜神拜佛係百無禁忌嘅，神佛一切都喺我哋嘅心入邊嚟咗啦，係保佑我哋屋企一家大細嘅。因為好多人都唔知道乜嘢叫做拜神拜佛，所以人哋講拜神拜佛係好麻煩㗎，我都唔明白點樣嘅麻煩。最容易就係拜神拜佛，我係所講俾你哋知啫。OK，拜拜。